包養係嘛？佢就要黐住我，每一次咧黐住我。阿財哥咧，佢老豆咧，阿財哥，佢已經好唔強㗎啦，已經啊，佢邊個都唔打喎。而家放佢出嚟話我今日第一次試啦，佢俾佢打到腳，咬到腳都出晒血啦。有一隻阿財哥就係撳住佢嚟打，哇！爭都爭唔切，拉都拉唔切啊！真係。係要打到佢出晒血啊！阿財哥啊，你個咁嘅嘢佢好黐得人噶喎，好黐身姿勢喎，嗰呢隻嘢佢又惡喎，佢唔俾人黐我喎，佢又係要黐住我喎，係咪先？嗱呢隻嘢，哎呦衝到你睇佢咪俾人打到唔打。俾阿財哥個老豆打到咧落花流水啊！啱啱腳都出晒血啦！你睇塊面污糟邋遢搞到打到你睇打到腳都出晒血啦！好啦，多謝呢個財爸爸，你睇佢打交打到打到嚇親你啊！係咪冇晒符啊！打到〜哎呀！呢睇啊，到重到，你睇嗱打到望下，俾人望嗱今日唔肯衝，今日啱啱打交打到嚇親你啊！你睇佢你睇隻樣犯法啦，做呢啲拍唔到打到你睇打到污糟邋遢。一聲呢打到伸出條脷啦，因為打得太慘啦。好啦，多謝。